備整呢個芒果撻，咁首先就整個皮先啦。咁啊需要190g 嘅 all-purpose 麵粉，咁另外咧40g 糖啦，115g 牛油，咁就少少鹽。咁啊首先攪啲粉先啦。咁你可以揾手搓嘅，即係揾當搓麵粉，但係我懶啲，攞部機打啦。咁倒咗啲麵粉落去先啦。咁鹽啦。糖啦，咁就落啲牛油落去啦。咁牛油就唔好一次過落晒落去啦。仲要攞隻雞蛋，係啦，一輪攪拌之後咧，咁佢就走埋一嚿啦。咁走埋一嚿就 OK 噶啦。咁啲粉打完之後咧，就攞佢出嚟，咁就揾保鮮紙將佢成嚿擺落雪櫃雪翻佢起碼半個鐘頭先。咁我準備整個批嘅餡啦，咁啊需要2個大芒果，咁就180g 嘅 full cream double cream， 咁另外咧120g 糖，咁啊啲 vanilla extract 檸檬，咁啊檸檬一陣會外皮都我啲汁，咁啊另外3隻雞蛋，咁啲芒果咧就攞咗啲肉先啦，咁啊將啲肉咧就刮咗佢出嚟咯。咁跟住就將個芒果打爛咗，咁啊打完啲芒果汁就倒晒落去啦。咁就落埋啲糖落去，啲 cream 攪勻佢。1隻蛋黃，2隻蛋黃，1隻全蛋，落少少 vanilla extract， 刮啲檸檬皮落去。揸翻少少檸檬汁落去，咁啊可以試一試味，好好味。咁呢個批嘅餡咧就基本上做完㗎啦，擺咗雪咗半個鐘頭啦，咁啊開始搓佢。我小心地將佢捲起，咁然後咧就輕輕地將佢鋪翻落去，咁樣做。咁啊，再將個邊嗰啲位收一收佢，揾支叉吉一吉少少窿，就喺上邊鋪一塊錫紙，再喺個錫紙面咧就補一啲呢啲 baking 波。咁啲 baking 波咧主要就係擲住佢，一陣間就焗呢個皮嘅時候，佢就唔會焗起咗啦。咁跟住咧
呢一個盤就擺落雪櫃，又雪翻佢大約半個鐘度先再搞。preheat 咗個焗爐180度，而家可以成兜嘢都雪咗半個鐘啦。咁啊，成兜嘢就擺佢入去，焗15分鐘，夠咗15分鐘。擺翻入焗爐度，焗多5分鐘。咁再焗多5分鐘之後咧，攞佢出嚟，就倒啲批餡落去啦。跟住再焗多10分鐘，咁啊10分鐘就夠咗啦。咁睇下佢得未咧？其中一個方法就係輕輕搖下佢，發覺佢中間如果仲係未曾係好 firm 嘅咧，咁啊可能再要焗耐少少啦。咁我而家發覺佢就未係好得，咁我再焗耐少少咯。咁啊焗多佢10分鐘睇下點啊？再過咗10分鐘啊，應該 OK 啦。咁啊攞佢出嚟。哦，靚仔！咁呢個時候咧就要攤佢啦，等佢凍先啦。攤咗一輪之後咧，就可以換過一個盤，我擺佢一個平嘅碟度，咁就可以擺落雪櫃雪下佢先。咁個批咧就雪凍咗啦。咁而家咧就可以咧鋪啲芒果上面喎。咁我有2隻芒果，一隻咧就係呂宋芒。一隻咧就係台灣嘅愛文芒果，咁我覺得 mix 會好味啲咯，咁所以就用2隻芒果咯，就將啲芒果咧就打長咁樣薄條。咁呢個鋪芒果動作就你中意啦，你可以鋪好厚，你可以鋪薄啲。咁你要厚啲，咪多啲芒果咯；薄啲，咪少啲芒果咯。咁呢個睇你個人喜好啦。嗱，啲芒果係鋪好晒啦，咁都幾靚仔啊！咁而家咧就可以放入雪櫃雪下佢先。